神龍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爺爺，我玩完球，肩頭好緊啊！小龍，爺爺用拔罐幫你鬆一鬆。拔罐要靠負壓吸住皮膚先放氣，就好舒服啦。哇，好似變魔術咁。哇，有少少緊，但唔痛，好舒服。係啦，呢個就係疏通經絡嘅感覺。你睇罐邊紅紅咁，就係經絡通咗，濕氣同滯氣都走咗。原來咁神奇，仲可以去濕。拔罐最適合拔背部、頸肩同腰腹呢啲位置經絡多，效果最好。哦，原來唔係周身都適合拔噶。小龍，拔罐唔可以貪多，一次最多3到4個，太多就會傷元氣。咦，我以為多啲會更舒服，原來唔得噶。爺爺，我肩頭完全唔緊啊，好輕鬆。係咪好舒服？但記住唔可以日日拔噶，日日拔會消耗元氣，皮膚都冇時間修復噶。拔罐好，疏經絡，去濕氣，解疲勞。不過量，不頻繁，身體好，笑哈哈。